早晨，今日係5月2號，陽光普照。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宜蘭礁溪。今日阿 Chris 咧係第一次咧，算係萬里長征，但係會有團友帶頭嘅。咁我哋跟佢尾。如果今日係暢順利嘅話，下次柏橋嚟嘅時候就去帶柏橋一齊去下遠啲嘅地方玩。咁啊，宜蘭咧，我10幾年前同班小學同學去過一次嘅，亦都食過嗰隻甕窯雞。但係上次咧就可能太多遊客，一般唔係咁好食。但係亦都有街坊話佢哋食過好好食，叫我記得去食。咁一陣間就再分享沿途今日一日嘅行程。因為我哋今日雖然宜蘭礁溪係去浸溫泉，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係只係去1日嘅啫。今晚翻嚟㗎啦，到時再剪片分享俾大家先。拜拜。哇！已經去到郊區啦。好日本喎，個感覺。跟住前車走。佢成日都落去㗎，係啊，有個牙醫喺度咧。咪又有啲咩同學會㗎？成日走落嚟㗎佢。我哋而家咧沿途第一站就首先係去食甕窯雞嘅，咁佢就喺一個路邊嘅啫，咁啊而家駛緊車過去，好快就到啦。哇！你又記錯路啊！睇佢有架旅遊巴都嚟緊啊！好啦，到咗第一站啦，要醫肚啦。咁咧食甕窯雞，10幾年前嚟過，係啦，今日再嚟。當年就冇得影嘢嘅，而家就有得影啦。嗱，佢係用呢啲窯咯，燒咯，咁啊一影個價目，咁啊又有啲唔同嘅菜。我當年嚟咧，嗰次就唔好食嘅個感覺，嗰次個感覺就一般，但希望今次好食啦。啊！啲團友坐低咗啦。你要㗎嘛？你要就唔好轉佢。我 sorry，我諗住方便佢影相咋，轉俾佢咋。唔使。佢今次咧就一個團餐咁嘅，就包咗幾個餸，印象中係3000幾蚊啦。咁我哋係9個人食嘅，味道都唔錯，比上次特色啲，好食啲。睇下有咩食先。呢個應該係台灣嘅筍嚟嘅，台灣好鍾意食筍。咁呢個係葱爆牛肉啦，跟住就仲有條蒸魚，同埋咧前面未介紹嘅有水蓮，呢個就係椒鹽豆腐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開餐啦。第2個景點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係去龍潭湖嘅。哇！你睇呢個湖，呢個咧就係宜蘭礁溪嘅龍潭湖啦。咁咧呢度咧，咦？咁即係私家車遊園啦，係啊，其實得㗎，應該冇。每次得意，做乜講嚟整又整喎？頭咧咁過嘅，頭咧冇咧，佢咪講嚟整啊話？係咯，繩嚟㗎。唔係繩嚟嘅，佢個羽毛嚟㗎係嘛？似羽毛咯，咁大好幹喎呢條。哇！個嘴咁鬼尖，啄我用大雞穿窿喎。好得意啊！係喎。哇！住呢度呢啲鴨啊、鵝啊，好健康喎。有魚食㗎，有魚有。哇！啲有魚啊，啲啊，睇下邊啊，睇唔到。咩？你有蚊啊？
不然你看这牌子，你自己看这牌子。我也是在我台。咁咧呢個湖咧好大嘅，如果踩單車嘅話，大約係1個鐘頭就遊晒成個湖噶啦。咁如果人行就會再嘥時間啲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租咗4架單車，一路去再玩嘅。嬸啊！哦，喂！佢哋喺度審魚糧啊！嗱，你另外3個團友喺好遠好遠行緊嚟啦，我哋等埋佢哋一齊去影合照啦。一路影相就一路介紹下我哋身後呢個呢，就係宜蘭礁溪嘅龍潭湖。咁佢個總面積呢，我就唔知幾大，不過知道如果用腳繞住個湖行一圈就大約1個鐘到啦。咁我哋初初唔知道，其實佢都唔算話好大。我哋就走去呢，租咗單車，咁就普通啲單車就100蚊一次啦。咁啊〜個半鐘係啦，100蚊個半鐘。咁有啲靚啲啊，或者孖人嗰單車咧就150蚊嘅。咁啊，沿途都會有私家車駛入嚟，不過都 OK。我哋就慢慢咁影下相，又停一陣，又再踩一陣單車，睇下附近啲景點景色咁樣咯。打條小魚先，試下佢先，試下隻小魚先。哦，我知啦，啲魚糧就引到啲魚，啲鴨就喺度食魚。啲鴨食魚。鴨食糧，嗰隻食魚分分鐘糧嘅，食緊雜草嘅，唔食魚啊。咁又係，如果鴨都食魚，好似有啲恐怖。呢魚水過嚟啊喂！過嚟。堆過晒先，係咯，嗱嚟啦嚟啦！多先好喎，過嚟，哇！即刻轉彎啦，踩踩。係喎。我唔伸手會跌嘅。兜過。無聊無聊。喺度兜夠個半鐘，我哋話。玩個半鐘喺度啊！遊樂場嗰啲可以。台灣嘅設備多讚，有水機，仲有係斟冰水，暖水同熱水，可以開奶，可以自動斟。參觀完龍潭湖啦，而家去下一個景點。我哋今日呢，就簡單又嚟下其中一個呷醋工場，係啦，呢度呢，就係全部都係賣醋嘅製品嘅，咁當然佢唔係叫呷醋工場啦，係叫潭烤天地。咁前面呢度亦都有啲試飲嘅。而家我哋去咗第2個景點雅典果子工場，裡面呢就係有年輪蛋糕啊，有嘢食買啦，咁啊我哋去參觀下啦。咦？阿蔡總統喺度簽咗個名喎，有好多雪糕食喎，啲口味都好特別喎。
咦，紅心芭樂啊！榴蓮有紅心芭樂喎。係啊，呢個係啦，呢個紅心芭樂。火龍果荔枝。你又好似上次咁啊，又話100蚊3個，跟住都冇人食得晒，喺度死隊。原來100蚊3個唔係呢個蛋撻，呢個蛋撻要60蚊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哋又去咗另一個景點啦。呢個景點呢係食冰嘅，我哋叫咗4個冰，就5個人 share，都係500幾蚊有4個，好誇張，好大個，好好食嘅。咁有朱古力啦，芒果呢啲係好基本經典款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個係花生嘅，都好好味。而家我哋食得幾開心。再行過另一條街，呢間呢就有辣椒雪糕嘅，咁我都喺裏面影咗啲相，睇下有啲咩雪糕，同埋有啲伴手禮。我買咗個金桔牛舌餅。望下個鐘，好趕好趕，我哋而家趕住要食晚飯咯。首先呢，佢就嚟咗一個類似沙律嘅頭盤俾我哋啦。咁亦都有啲沙律醬同埋一啲嘢俾我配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就係呢個片皮櫻桃鴨啦。櫻桃鴨係其中一個鴨嘅種類。咁佢會有5吃嘅櫻桃鴨5吃。咁你好似壽司咁樣。跟住佢又問我哋有幾多個係在場係媽媽啦，有幾多個係5月份生日啦。咁夾埋埋呢，就送咗8隻鮑魚俾我哋。呢個係高麗菜，呢個呢就係9層塔炆鴨，跟住呢個就鴨肉啦，然之後呢個就係沙律明蝦球，再嚟呢個呢個幾好食喎，炒吊片都惹味嘅。呢個係杏鮑菇。甜甜地好食，亦都辣辣地。最後仲送咗6隻雞仔甜品俾我哋添啊！裡面係芝麻餡嘅，幾好食。好啦，我哋今晚呢就係食呢間礁溪莊櫻桃谷嘅櫻桃鴨。咁呢就而家都已經食飽飽，大家好開心咁樣，9位男女就一齊回程返林口。今日嘅節目好豐富啊！希望下次再後會有期啦。分享下呢啲就係我今日買嘅手信，有朱古力年輪蛋糕同埋小桃番茄仔，好得意啊！拜拜。